歡迎收睇無線7點半1小時新聞，我係彭建華。今晚嘅主要新聞有：警方拘捕一個男人，涉嫌連環爆竊，11間發生喺幼稚園。有醫生話，接獲多宗市民外遊之後確診流感，提醒外遊時候要注意個人衛生。上海有地鐵行駛嘅途中撞上地盤吊臂，冇人員傷亡。詳細內容，警方偵破連環爆竊案，拘捕一個男人，涉及至少13宗嘅案件，其中嘅11宗係針對幼稚園，已經提醒各幼稚園加強防盜。據了解，其中一間被爆竊嘅幼稚園係位於大圍顯徑村嘅順德聯誼總會良里秀如沙田幼稚園，另一間係喺荃灣嘅中華基督教會福幼幼稚園，以及葵盛西村嘅崇基幼稚園，鐵閘有懷疑被撬過嘅痕跡。警方喺星期六拉咗一個46歲嘅本地男人，懷疑同連串爆竊案有關。疑犯係單獨行事，佢選擇喺凌晨嘅時分到目標嘅處所，以硬物去撬開一啲門鎖或者係窗框入內去搜掠。而疑犯喺犯案嘅前後，亦都會去到深水埗區內一個公共屋邨嘅儲物室入邊更換衣物，同埋暫時存放佢偷翻嚟嘅財物，以圖去掩人耳目。警方話被告有三合會背景，被捕嘅時候懷疑準備再犯案，喺佢身上同住所起回大部分失物，包括現金、手錶、手提電腦、相機，亦都有連鎖餅店嘅餅卡，總值大約23萬，並且檢獲相信係疑犯犯案嘅時候所着嘅衫。初步相信佢涉及5月至12月至少13宗爆竊案，其中11宗係喺幼稚園，2宗喺地盤同辦公室。有幼稚園校長話，校長會已經收到警方通知，提高警覺。近年呢，教育局呢就撥咗一啲嘅智慧幼稚園嘅津貼俾學校嘅，錢又唔係太多啦，都係8萬蚊一個上限。咁當然啦，咁幼稚園都會係好多呢一啲嘅，即係利用呢一啲嘅錢呢，就去換自己一啲嘅已經舊咗嘅學校一嘅電器產品啊咁。咁但係咧，我就睇唔到佢話買好多係可以咁容易俾佢哋拎嘅，因為咧學校嗰啲咧安裝嗰啲都係擺喺牆上邊啊，一啲係屏幕啦咁樣，咁其實固定咗嘅咁。咁亦都好少學校去買一啲手提電腦，就算而家咧都唔係太多嘅現金嘅交收，好多時咧係透過咧銀行上面嘅即係網上嘅支付啦咁樣啦咁。咁所以可能係近期係有一啲嘅即係學期嘅校期一啲嘅新嘅費用啦，例如係聖誕節啦，或者係下一個學期一啲嘅書簿雜費嘅，咁可能係有好少量嘅一啲現金。警方指被捕疑犯暫被控12項入屋犯法罪以及1項企圖入屋犯法罪，星期一喺粉嶺裁判法院提堂。無線電視記者陳倉報導。另外，警方拘捕一個男人，涉嫌喺沙田爆竊學校等。個22歲男人涉嫌同今個月內沙田區6宗爆竊案有關，失竊嘅包括2間學校、運動場、小食亭同餐廳等等，涉及平板電腦、食物、現金同禮券，總值大係25,000蚊。聖誕就快到，唔少市民出境度假。有本地零售業界話，恢復深圳居民一簽多行之後，補充咗消費力，估計假期生意按年會錄得增長。又到聖誕，今年請星期1、2、5 3日假期就可以連放9日。應該喺我哋大灣區啊，依家都好興㗎嘛，有好多地方都好好玩嘅。因為嗰邊又唔係假期啊嘛，依家同小朋友去玩咪啱好咯。如果出遊嘅話咧，太多人啊，係逼啊，係啊，特別日本。香港都屬於一個叫做國際城市，咁亦都相對啦，所有嘅嗰啲叫做decoration 啊各樣嗰啲，其實真係好靚，同埋啲活動都係非常之好。我覺得留喺度，咁都係食下聖誕大餐咯 ，enjoy 下嗰啲氣氛咯，唔多咯，食咗幾千蚊咯，咁即係夥屋企人一齊咁樣，我會支持喺香港消費嘅。觀塘呢個商場為咗聖誕旺季，投資咗大約1300萬做推廣，預期人流比舊年聖誕多1成，生意增幅達到雙位數百分比。
深圳嘅1000拖行咧去回復啦，咁我哋見到對於成個市道嗰個推動力咧都係顯著嘅。商場裏面我哋自己都見到多咗一啲嘅係拖喼嘅客人，我哋估計佢哋都係旅客。咁而且因為我哋呢個商場樓下其實就係一個跨境巴士站嚟，佢哋可能會係中意揾一啲特別版啊，或者係一啲喺香港先買得到嘅嘢。咁只要佢哋揾得到呢類嘅貨品，其實佢哋都好願意花錢。內地嘅聖誕冇公眾假期，仍然有唔少人選擇呢段時間嚟香港感受氣氛。小紅書上看到那個香港聖誕樹，我覺得挺好看的，就過來了。因為朋友在這邊，他們說香港這邊的聖誕節，挺熱鬧的。以前想到香港來感覺很難，現在高鐵也很方便。入境處估計出入境高峰由星期六開始，各個口岸當日有近46萬人次港人出境，比起前一個星期六多咗28000。而入境嘅內地旅客就有近17萬人次，超過38萬嘅香港居民經陸路口岸北上，當中搭高鐵嘅旅客按周大增80%，經機場出境嘅人亦都增加5成半。無線電視記者梁永祥報導。多間公立醫院急症室輪候時間一度超過8個鐘，有家庭醫生就話接獲多宗市民外遊之後確診流感個案，提醒外遊嘅時候要注意個人衛生。廣華醫院急症室朝早輪候時間一度超過8個鐘，部分求診者懷疑感染流感。今日又禮拜，婆婆又有長期疾病，即係佢自己都本身都睇開政府醫院㗎嘛，又高血壓又成，咁都係嚟返呢度啦。因為突發性，所以就比較趕急過嚟睇。除咗廣華醫院、東區醫院同威爾斯親王醫院，急症室輪候時間都一度超過8個鐘。衛生防護中心最新監察數據顯示，整體流感活躍程度仍然維持喺低水平。不過，港人旅遊熱點之一嘅日本，近日流感個案急升。有私家醫生話，啱啱過去嘅星期5起，流感有上升趨勢，唔少都相信係外遊期間染疫。琴日我睇咗5個病人咧，就都有啲係喺日本翻嚟嘅，咁佢哋即係可能都係搭飛機翻到嚟咧，先至開始話周身骨痛啊、發燒啊，咁好突然轉差嘅個身體狀況，就同佢做快測咧，都發現佢就真係中咗流感咯。咁所以我哋都預計咧喺聖誕之後咧，咁其實即係大家去旅行多啊，或者係有社交聚會多咗，同埋天氣都維持即係唔穩定啊，同埋凍咧，咁都係呢啲因素咧，都會令到個流感咧個爆發嗰個機會大嘅。佢話今年接種流感疫苗嘅市民比舊年增加5%至10%，但6個月至3歲大幼童等高風險群組嘅接種率仍然較低，呼籲家長盡快帶仔女打針。無線電視記者翟元文報道。天文台預料一股東北季候風今個禮拜後期會影響本港。長者安居協會話，近日求助數字上升，提醒長者要注意保暖。咁啊，祝大家仲未食飯啊你？天文台過去幾日多次發出寒冷天氣警告。長者安居協會話，今個月頭15日，協會每日平均收到1500幾宗長者平安鐘求助嘅個案。單日最多收到大概1600宗求助。至於要送院嘅個案，本月每日平均大概89宗，較11月多近1成。主要係身體痛症同氣促，亦都有唔少長者跌倒。因為天氣變化啦，咁就譬如沖涼嘅時候有啲唔舒服啦、頭暈啦、心口痛啦，嗰個身體機能嗰個肌肉嗰個力啦都會弱少少嘅時候，佢哋其實喺冬季咧都會比較容易跌親啦，同埋着得比較厚嘅時候都會有一啲家居意外發生，跌親啦、跣親啦，咁同埋拎重嘢嘅時候即係傷到腰骨啦，都會係一啲比較我哋常見到嘅情況咯。天文台預測，受東北季候風影響，星期一同嚟緊星期日嘅氣溫最低淨係得14度，聖誕前後亦都淨係得15至18度。有老人科專科醫生提醒，長者喺寒冷嘅天氣下容易出現心臟病同中風，因為高血壓而求診嘅個案亦都比平日多2成。最近啲長者都好多嚟睇咧，都係因為血壓高咗好多啊！因為佢哋咧就一天氣冷咗咧，佢哋冇着足夠嘅衫嘅話咧，亦都冇開暖爐嘅話咧，咁血壓咧可能平時130度咧，去到160度嘅，通常就會心跳會快啊，同埋血壓高嘅。
咁如果呢個時間我哋都唔去處理嘅話咧，咁個病人就會越嚟越辛苦。咁有機會咧，譬如再差啲嘅話咧，佢可能會神志不清啊，講嘢唔清楚啊，或者係容易會胡言亂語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保咗暖嘅話咧，其實就會減少呢啲情況嘅發生。醫生提醒長者注意氣温變化，外出最好着3層衫，戴帽同頸巾保暖。無線電視記者魯卓敏報導。上海朝早有地鐵列車行駛途中撞上地盤吊臂，冇人員傷亡。內地社交平台流傳有行車記錄儀拍攝到事發一刻嘅片段，可以見到列車行駛途中猛烈撞上吊臂。從另一角度睇，相撞之後列車仍然係高速行駛，而吊臂就橫臥喺地盤，揚起大量嘅灰塵。涉事列車車廂嚴重損毀，多個車窗玻璃碎裂，碎片散落一地，車門亦都係鬆脱，上方零件外露。國家應急管理部通報，事故當中冇人傷亡，已經派工作組趕赴現場指導處置工作。陣間時事中國會有詳細報導。轉睇下，日本北部到西部近日本海嘅一側，今明兩日可能出現暴風雪。氣象廳喺秋田縣部分地區發出暴風雪警報，呼籲民眾保持警惕，應對可能會出現嘅交通中斷等嘅情況。日本北部到西部近日本海一側，包括岐阜縣、長野縣同新潟縣等地，星期日出現大量降雪，有村落木屋被積雪覆蓋。其中長野縣信濃町截至當地上晝11點嘅12個鐘內，錄得48厘米降雪量。東北同北陸地區風速達每小時72公里，預料陣風速最高達每小時108公里。日本氣象廳話，一股強冷空氣正進入日本上空，已經喺東北地區秋田縣多地發出暴風雪警報或者風雪注意報。預計到星期一上晝嘅24個鐘內，新潟縣、關東甲信同東北地區降雪量最高可達70厘米，東海地區降雪量可達60厘米，北陸地區亦都會有50厘米降雪，北部海有湧浪。呼籲近日本海一側嘅北部到西部民眾保持警惕，準備好應對暴風雪可能導致嘅交通中斷以及強風同巨浪。無線電視記者陳慧珊報道。返嚟新聞時間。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話：香港將會加強內聯外通，更好發揮香港獨特優勢，對國家發展作出更大貢獻。財政司司長陳茂波喺網誌話：國家主席習近平喺澳門回歸25週年慶典上發表嘅講話，為香港喺新時代一國兩制實踐行穩致遠指明咗方向，要以更加開放包容嘅姿態，廣泛拓展國際聯繫，提升全球影響力同吸引力。陳茂波話：要加強內聯外通嘅工作，並因地制宜，更好發揮香港嘅獨特優勢。以金融方面嘅互聯互通機制為例，未來必須推動更多制度創新、產品創新同跨境合作創新，進一步提升香港金融市場嘅體量、流動性，令香港國際金融中心內涵更加豐富，優勢更加穩固，國際影響力更加顯著。陳茂波又提到，面對保護主義、單邊主義等嘅挑戰，國家推動高水平雙向對外開放嘅政策毫不動搖。香港作為超級聯繫人同超級增值人，可以更好發揮內聯外通嘅優勢。香港將更積極推動同唔同地方雙向以至多向嘅交流同合作，開拓更多互利共贏嘅商機。陳茂波又話：未來會進一步加強宣傳推廣工作，透過說好中國故事、講好香港故事，令外國政商金融各界對香港同內地嘅實際情況同龐大機遇有更全面嘅了解，擴大朋友圈，畫出最大嘅互惠發展同心願。無線電視記者葉之華報道。發展局局長甯漢豪話：計劃放寬規管僭建圍封露台，日後如果經審核冇問題，可以保留。又形容今次涉及僭建等嘅修例徹底，市民唔應該有僥倖心態，等待政府再有某啲嘅放寬。舊年接連有獨立屋被發現嚴重僭建，政府提出修改建築物條例，按僭建嘅嚴重程度有唔同嘅罰則。晾衫架、冷氣機支架、簷篷等小型僭建或者工程會擴大豁免嘅範圍。發展局局長甯漢豪喺本台節目講清講楚話，唔會擴大好多，主要係放寬構築物嘅長闊度。
某啲起較高位置嘅小型僭建物，如果持有人請專業人士審核過冇問題，未來就可以保留。大家可能啲樓宇咧，又會想掛支旗伸出嚟。咁呢一啲咁嘅旗杆呢，我哋第日都嘗試，只要你唔好大過某一啲尺寸呢，我哋都擺喺落小型嘅工程嗰度。而家我哋有一啲露台呢，大家會圍封咗佢嘅。理論上而家我哋都要做執管嘅。咁將來我哋都想呢，只要唔係我哋講緊嘅最新嗰隻環保露台，舊有嗰啲露台揾人 check 過，我哋都可以俾你保留咯。佢話而家未遵辦嘅清拆令有大概36000張，咁當中30%至到一半係屬於小型僭建。相信修例之後，至少10000幾張經審核或者可以保留，會有3年嘅寬限期。咁估計每項嘅審核費平均係幾千蚊。不過今次會唔會令人覺得日後或者會有更多嘅放寬，拖延處理小型僭建啦？甯漢豪就強調有提高罰則，唔審核唔清拆先要定額罰款1萬蚊。再被定罪，增加到罰40萬。我哋今次其實都係一個幾徹底啊！如果大家懷住一個僥倖嘅心態，我必然唔做字啦，再等你一陣間啦。其實當我捉到你嘅時候，個條例又過咗，我就會用一個重啲嘅罰則去施加噶咯。咁其實真係唔值得。咁至於嚴重僭建，佢提醒修例之後，就算係前業主留低，只要修例之後若干時間，例如係幾個月之後仍然存在，現任業主都會被控告。佢話而家小型同埋嚴重嘅僭建各佔一半，放寬小型僭建之後，可以加密巡查嚴重嘅僭建。舊年接連有舊樓因為失修跌石屎落街，政府撥資源支援驗樓驗窗，不過面對財赤嚴重，應唔應該強制業主自己儲維修費啦？我諗都係需要社會有廣泛嘅討論嘅，咁所以我哋都會睇一睇市建局佢而家好先行先試咁樣，如果得嘅話都朝下呢個方向，但係我相信呢未必咁快去走到講強制，會唔會第日如果行得好，諗下啲誘因，鼓勵大家去做呢？舉例咧，即係差餉平啲，定係即係稅務優惠，定點樣呢？我諗可以好多方法去諗嘅，咁而家唔好預設止啦。無線電視記者陳雁報導。皇馬同巴塞傳奇球星表演賽有球迷投訴購買嘅套票貨不對版，警方同海關都接獲投訴。海關話正係跟進，如果發現違反商品說明條例，會採取執法行動。警方就話接獲2個本地男人報案，話早前購買一場足球賽事嘅套票，但主辦單位未能夠提供套票指明嘅活動項目，要求警方作記錄，暫列雜項處理。消委會早前已經接獲1宗嘅投訴，涉及套票價值6000幾蚊，包括一場見面會。有球迷投訴主辦方原本承諾可以同所有嘅球員1對1合照並獲得簽名，但到見面會嘅時候，部分球員已經離開，亦都攞唔到簽名。被指破壞波羅的海海底電纜嘅中國貨輪星期六已經駛離丹麥同瑞典之間嘅公海，啟程前往埃及。停咗喺丹麥同瑞典之間嘅公海成個月嘅中國散裝貨輪伊鵬3號，星期六啟程前往埃及塞德港。波羅的海2條分別連接芬蘭同德國以及瑞典同立陶宛嘅海底電纜，上個月17號至18號之間被切斷。伊鵬3號被指同事件有關，涉嫌蓄意喺波羅的海相關水域故意下流喺海床拖行約160公里，導致2條海底電纜受損。事發後，呢艘船一直停泊喺丹麥同瑞典之間嘅公海。華爾街日報報導，經過幾個禮拜嘅秘密外交後，中方派出咗19人嘅團隊負責調查，而德國、瑞典、芬蘭同丹麥亦派出咗14人喺19號共同登上伊鵬3號。由於調查喺公海上進行，因此唔能夠拘捕任何船上人員。佢哋檢查咗貨輪同船上嘅設備，包括被指切斷海底電纜嘅錨。有調查人員指，近24年歷史嘅伊鵬3號十分破舊。調查人員嘅重點係呢艘貨輪嘅船長或船員係咪被俄羅斯情報部門嘅特工收買，破壞海底電纜。伊鵬3號上個月15號由俄羅斯烏斯特魯哥港啟航，船上其中1名船員係俄羅斯人。
事發後，中方一直同瑞典、丹麥等國家充分溝通。我願重申，中方願本着開放、合作、專業、客觀的原則，同各相關方繼續加強溝通協調，共同查明事件的真實情況，並使事件得到穩妥解決。各方至今都未有公布調查嘅詳情同結果。無線電視記者麥偉光報導。美軍一架戰鬥機喺紅海被美軍一艘導彈巡洋艦擊落，機上面2個人獲救，其中1個人受傷。美國中央司令部星期6晚發表聲明，話一架美軍 FA-18 戰機同日喺一艘航空母艦起飛之後，導彈巡洋艦錯誤咁開火，戰機被擊落，機上面2個人彈射逃生，之後獲救，其中1個人受咗輕傷，當局正係進行調查工作。美國總統當選人特朗普批評巴拿馬運河對美國嘅海軍同商用船收取嘅通行費過高，要求巴拿馬當局降低收費，否則美國將會收回運河控制權。又話運河唔應該由中國管理。位於中美洲嘅巴拿馬運河連接太平洋同大西洋，係全球貿易重要航道。美國總統當選人特朗普星期6喺社交平台批評巴拿馬運河對美國海軍同商用船隻收取嘅通行費用過高，認為美國海軍同企業受到唔公平對待，揚言如果巴拿馬唔停止呢種敲詐行為，美國將會收返運河控制權。特朗普話唔會俾巴拿馬運河落入壞人手上，又話運河唔應該由中國管理。報道話，巴拿馬運河5個港口入面，2個位處運河兩端嘅港口由一間總部設喺香港嘅中國企業管理，但中國企業或者政府冇權控制駛經船隻嘅數量。1903年，美國支持巴拿馬獨立，雙方簽訂巴拿馬運河條約，美方取得開鑿同埋控制運河嘅權利，1914年完成興建。後來兩國簽署協議，1999年底，美國正式將巴拿馬運河所有管理權交俾巴拿馬。特朗普曾經喺2011年話，美國歸還巴拿馬運河係愚蠢嘅決定。無線電視記者梁竹慧報導。美國總統當選人特朗普提名電視節目製作人伯內特出任英國特使。特朗普星期6喺社交平台發文，話伯內特喺電視製作同商業方面都展現傑出嘅成就，將會為呢一個重要角色帶嚟敏銳嘅外交能力同國際認可。特朗普曾經主持伯內特監製嘅真人 show 節目《飛黃騰達》，外界認為嗰個節目令到特朗普喺從政之前已經廣為人熟悉。歡迎收睇時事中國。上海一列地鐵列車喺行駛期間，迎頭撞上倒冧嘅天秤吊臂，車頭嚴重損毀。國家應急管理部通報，事故當中冇人傷亡，已經派工作組趕赴現場指導處置工作。涉事嘅係上海11號線前往迪士尼站方向嘅路段。內地社交平台流傳嘅片段睇到，一列行駛中嘅列車猛烈撞上地盤嘅天秤吊臂，現場揚起大量灰塵。當地傳媒引述乘客話，事發喺上晝近8點，突然聽到車頭方向傳出巨響，列車隨即急剎。真的是多久見，什麼情況都會碰到。多個車窗玻璃碎裂，碎片散落一地，車廂多處受損，車門變形鬆脱，上方零件外露。車頭嚴重損毀，前半部分幾乎被削開，頂部凹陷，擋風玻璃破裂。由高空可見，軌道靠近地盤一側，部分護欄出現缺口，吊臂折斷橫臥喺地盤入面。就感覺是有很明顯的撞擊感，好像那個車廂要脫軌的那種感覺。我當時還蠻淡定的，沒有那種恐慌的那種緊張，沒有。我在地面上能看到整個那段的地鐵的軌道都已經掉了，地鐵現在是就一個斷崖一樣，整個塌掉，可能是把軌道全部砸斷了。消防員接報到場，安排乘客沿住路軌疏散。上海地鐵事發之後通報話，部分路段設備同列車受損，而國家應急管理部晏晝就發通報，定性事件為重大涉險事故。
又話係外圍地盤嘅天秤倒冧入侵路軌範圍引致。當局已經要求上海市相關部門分析原因、追查責任，並且通報批評工程相關單位。至於涉事列車已經拖返車廠，上海地鐵喺啱啱通報受損路段經全力搶修，有望星期一上班日前恢復營運。無線電視記者陳雪兒報導。內地多個旅遊產品平台數據顯示，出年農曆新年期間出發嘅機票預訂量持續上升，部分航線價格上漲，其中前往南方海島嘅已經增加近40%。內地農曆新年前後，為期40日嘅春運將會喺出年1月14號開始。旅遊業界普遍預期今年春運旅遊市場暢旺。雖然火車飛仲未開售，但唔少消費者已經由網上預訂春運期間嘅機票。其中大年初一前幾日係最搶手嘅日子。冬季除咗享受冰雪活動，亦都有部分人選擇去南方海島避寒。南方海島旅遊搜索熱度環比上漲了近40%，東北地區的中小城市飛往廣東、海南等省市的海島旅遊目的地機票價格均漲得比較明顯，同比漲幅均超過了3成。除咗國內旅遊，境外遊亦都係另一選擇。央視就引述大數據平台話，截至上個星期四，春運期間出入境航線嘅機票預訂量已經超過200萬張。截至到目前呢，春節出境機票的價格同比下降了12%。那在熱門目的地當中，票價下降了2成。業界又指春運係旅行旺季，機票價格本來就比較高，一般喺火車飛開售之後，部分搶唔到車飛嘅旅客會改為搭飛機，到時機票價格會進一步上升。無線電視記者陳雪兒報導。國民黨前主席馬英九參觀位於四川嘅三星堆博物館嘅時候，話大陸用心保存同維持文物同遺址，值得台灣學習同參考，又建議台灣嘅學者同博物館合作。率團訪問大陸嘅行程嚟到第5日，馬英九星期日上晝去到四川省廣漢市嘅三星堆博物館參觀，博物館多名職員喺門外迎接。呢一次行程未有開放俾台灣傳媒採訪。根據馬英九辦公室發放嘅片段，馬英九不時向導賞員提問，了解館藏文物嘅細節。馬英九辦公室新聞稿就話，馬英九喺博物館入面參觀咗2個鐘，期間多次讚歎呢一啲有3000幾年歷史嘅文物製作精美，展現高度工藝技術，令佢相當感動。馬英九又話，敬佩大陸用心保存同維持文物以及遺址，當中好多都係世界文化遺產，認為呢一份心意值得台灣學習同參考。佢又建議台灣嘅歷史研究機構以及學者同館方聯繫合作，俾更多台灣民眾有機會了解呢一個偉大嘅發現同中華文明嘅精華。另外，馬英九星期六由黑龍江轉抵四川，當日同四川省委書記黃曉輝以及省長施小林會面。四川傳媒報道，黃曉輝讚揚馬英九長期堅持九二共識，反對台獨，為促進兩岸關係和平發展作出積極貢獻。四川當局亦都會持續推進川台融合發展。現在這樣雖然不好，今年可以試試看。我可以的，肯定的。而馬英九就以四川話發表講話，話台灣同大陸都係中華文化嘅一部分。又話近日大陸高校師生團訪台，獲得台灣民眾夾道歡迎，反映渴望兩岸交流先至係真正嘅台灣主流民意。無線電視記者陳雪兒報導。台灣出年元旦起擴展限塑政策適用範圍，包括禁止酒店、民宿等主動提供牙刷、牙膏等一次性個人衛生用品。環保議題近10幾年備受全球關注，各地陸續收緊法例，鼓勵民眾少用即棄用品、膠袋等等。台灣嘅限塑政策亦都持續擴展適用範圍，出年元旦起擴展至酒店、民宿業界等等，旅客要多加注意。
新規定列明觀光旅館、民宿等等唔可以主動向旅客提供牙刷、牙膏等一次性個人衛生用品，洗頭水、沐浴露等嘅用品亦都只可以提供壁掛式，容量需要係180毫升以上，違例者最高可以判罰款6000蚊新台幣。有關部門就估算，新規實行之後，每年可以減少4億6千萬個以上嘅小瓶裝鋁宿用品用量。業界改用大支裝嘅容器，亦都可以令塑膠使用量減少大約30%，相當於1年可以減碳大約2500公噸。為咗加快推動減塑，當局亦都建議旅館、民宿等減少使用樽裝水，改為用玻璃樽裝水或者增設飲水機，並且會提供一定補助以作鼓勵。無線電視記者陳雪兒報導。翻嚟新聞時間，中國短片分享平台 TikTok 捲入美國禁用訴訟之際，阿爾巴尼亞宣布，去年開始將會禁用 TikTok 1年。認為社交平台助長青少年暴力行為 ，TikTok 要求阿爾巴尼亞政府緊急澄清。阿爾巴尼亞總理拉馬出席教師及家長研討會嘅時候，宣布將會喺出年1月開始禁止使用短片分享平台 TikTok 1年，預計需要6到8個星期時間落實，期望令學校更加安全。拉馬批評社交平台，尤其係 TikTok 喺校園內外助長青少年暴力行為。禁令實施期間會視乎 TikTok 同埋其他國家嘅反應，再決定會唔會解除。當地上個月一個14歲青少年俾另一個青少年刺死。報道話雙方曾經喺社交平台爭執。TikTok 回應表示冇證據顯示嗰兩個青少年擁有 TikTok 賬戶。話有多份報告表明，引發兩人爭執嘅影片嚟自另一個社交平台，而唔係 TikTok。要求阿爾巴尼亞政府發表緊急聲明澄清。目前包括印度、伊朗、阿富汗等多個國家已經禁用 TikTok。美國亦都喺度要求 TikTok 母公司字節跳動需要喺出年1月19號之前將 TikTok 出售俾非中國企業，否則將會喺美國面臨全面封殺。TikTok 正循法律手段尋求暫緩執行。無線電視記者梁竹慧報導。美國拜登政府再批准新一筆大約2億幾美元對台軍售，並向台灣提供超過5億7千萬美元軍事援助。喺北京，國台辦話民進黨當局以美謀獨，以武謀獨，係自尋絕路。而外交部話已經向美方提出嚴正交涉。外交部話，美國再次向中國台灣地區提供軍援軍售，嚴重侵犯中國主權同安全利益，嚴重違背美方領導人唔支持台獨嘅承諾，向台獨分裂勢力發出嚴重錯誤信號。中方強烈不滿，堅決反對，已經第一時間向美方提出嚴正交涉，強調台灣問題係中國核心利益嘅核心，係中美關係第一條不可逾越嘅紅線。中國將會採取一切必要措施，堅定捍衛國家主權、安全同領土完整。德國繼續調查馬格德堡聖誕市集襲擊事件，造成5個人死亡，超過200人受傷，其中41人傷勢嚴重。據報沙特阿拉伯曾經多次向德國發警示，指沙特裔嘅疑兇網上言論激進，但德國政府當時認為疑兇係冇危險。50歲嘅沙特阿拉伯裔疑兇，事發之後被當場拘捕，星期六押送到法院提堂。佢被控5項謀殺同205項企圖謀殺罪名，動機未明。襲擊發生喺馬格德堡嘅聖誕市集，當地星期5晚，一架汽車突然衝向人群。當局話，疑兇當時揸車繞過市集路障，利用原本只係供警車同救護車使用嘅緊急通道，闖入聖誕市集。警方基於私隱條例，冇公開疑兇嘅全名，但有傳媒披露，犯案嘅係塔利布阿卜杜勒穆克，嚟自沙特阿拉伯，係一名精神科醫生，移居德國18年。佢喺社交平台自稱係沙特阿拉伯異見者，發布好多反伊斯蘭言論，又向極右另類選擇黨表示同情，並且指責德國將國家伊斯蘭化。
檢察官透露，疑兇犯案動機可能由於不滿馬格德堡處理沙特難民嘅方式。報道話，沙特阿拉伯當局曾經多次向德國政府發出警示，話疑兇喺網上發表各種極端言論。最早一次警示係喺2006年。美國有線新聞網絡引述消息話，沙特曾經2次向德國提出引渡要求，但被拒絕。德國政府舊年向疑兇進行風險評估，話佢冇具體危險。馬格德堡教堂舉行悼念活動，喺晚上7點04分，即係當日聖誕市集遇襲一刻，敲響鐘聲。總理索爾茨同總統斯泰因邁爾亦都有出席。全國聯邦政府建築物星期六下半旗致哀。當地市中心有大約1000名極右人士發起反移民遊行示威。佢哋舉起寫住趕走移民嘅橫額，部分人被押上警車帶走。德國喺2015至2016年間曾經接收超過100萬名難民同尋求政治庇護者，大部分嚟自中東國家。無線電視記者呂曉雪報導。保加利亞首都索菲亞嘅植物園有一條冬日彩燈徑，以不同國家嘅文化特色作為主題。觀賞燈飾就好似環遊世界咁，一齊去睇下啦！閃閃發光嘅熱氣球，令人諗起80日環遊世界，亦標誌住呢一段環球燈飾旅程嘅開始。第一站先去北極，有拖住雪橇嘅馴鹿，有收到聖誕禮物嘅北極熊。北極之後嘅下一站係海底世界，一條條綠色嘅海帶喺藍色嘅海水入面擺動，仲有一位夢想做海員嘅小朋友。由水底返到去地面，坐巴士踏上下一段旅程。除咗巴士，仲有甲蟲車同埋電單車。呢3架車喺漆黑入面顯得格外晶瑩奪目。呢個美洲土著面具代表墨西哥，而印度嘅代表就係吹笛舞蛇嘅魔法師，同埋國王出巡嗰陣坐嘅大象座駕，仲有微型版嘅泰姬陵。大門啱啱好可以坐一個人喺燈光下打坐冥想。亦可以俾狗仔擺 pose 影相。遠處有招財貓向人招手，歡迎參觀者到日本一遊。至於代表中國嘅就係呢條威猛嘅火龍。世界咁大，要周遊列國，梗係要坐飛機。呢條彩燈徑全長1.5公里，200幾個燈飾散佈喺唔同角落，等待遊客去逐一發掘。無線電視記者方傳媒報道。跟住又睇下一個患有白血病嘅9歲男童，喺非牟利機構同消防處協助之下，實現夢想，做咗1日消防員。我哋一齊歡迎我哋新同事。9歲嘅柏林着起消防員制服，哇，咁勁嘅！仲嘗試開喉射水。佢呢一日嘅任務係拯救被困嘅貓貓。雲梯升起，任務完成。我期待咗佢依家好耐先攞到，我有依個時刻。原來做消防員有少少辛苦。柏林6歲嘅時候確診急性淋巴白血病，目前已經完成癌病療程，可以恢復返學。呢一日願望成真之外，仲有機會認識唔同嘅救火工具。參與嘅消防人員都好支持今次嘅活動。我哋都相信每一個小朋友係應該有佢哋夢想同埋理想嘅，咁而唔應該受到任何嘅限制或者任何嘅因素而去限制咗佢嘅夢想。都希望藉住今次幫柏林去實現願望咧，可以俾到柏林同埋佢家人一啲正能量，等佢哋可以面對未來嘅挑戰。協助嘅機構話，多年來為超過2400位病童實現願望。咁我哋都相信今次其實係即係俾到在場參與嘅每一位咧，係感受到願望嘅力量啦，亦都將正能量可以真係帶到入社區入邊。機構話今年已經為120名病童實現願望，仍然有大概200宗個案處理緊。希望未來更多人成為月捐者，令機構有足夠嘅資源為重病兒童實現願望。無線電視記者魯卓敏報導。